嘅變化嚟嘅。我係痛症我個同學仔叫我上嚟一晚，跟住第二日我就攞錢去買機嗰隻嚟嘅，係超級快啊！我自己諗唔到，跟住咧就我另一個拍檔隔咗唔知有2-3日啦，佢又話痛膝頭哥，即係阿 Michael 佢哋啦，元朗嗰間鋪嘅，我就帶佢上去，又係坐咗一晚，第二日佢又攞錢嚟買機嗰隻嚟嘅，好神奇。跟住佢喺元朗做，跟住我就喺荃灣做。咁我係 part time 嚟嘅，我唔係全職嚟嘅。咁我盡量抽時間去處理我身邊啲朋友啊，痛症嗰啲啊，盡量同佢 KO 佢啊，咁樣啦。啲痛症，我而家做咗痛症女王㗎啦，已經係。你有咩痛症揾我啊？有咩痛症揾我？真係㗎，我真係可以解決到你嗰啲痛症啊！因為我自己摸索到點樣去運用呢部機同埋嗰個凝膠，去點樣去 KO 我嘅鎖骨啦、膝頭哥啦、腰骨啦，我全部都係自己搞掂嘅，唔使揾鐵打佬，唔使揾骨科醫生嘅而家。深圳農廠即係梁錦松嗰間私家醫院嗰度，啱啱係睇完13000蚊人民幣找數出嚟。找咗出嚟之後咧，隔咗幾日就遇到阿美華，跟住咧就我食緊藥嘅，食緊5000蚊一個月嘅藥，中藥西藥嚟㗎，佢哋叫佢嗰間醫院都係甲級㗎，深圳甲級醫院嚟㗎，佢收我收得貴㗎，5000蚊人民幣食一個月啊，咁我就食咗幾日嘅啫，跟住遇到佢之後咧，跟住我上去坐完之後咧，我嗰啲藥仲喺屋企㗎。冇食到，幾日就。但係你嗰啲鎖骨啊嗰啲咧，我自己搞掂咯，自己叉咯。係啊。因為你哋冇凝膠俾我啊，所以我就用鐵打藥膏啊頂住先嘅啫。OK，明白。自己去買鐵打藥膏頂住先。但係而家啲痛係咪已經？OK 嘅，我而家行到㗎。恭喜晒！俾啲掌聲，跟住。咁我希望。